好啦好啦，早晨，今日咧我哋2021年1月26號啦，我哋今日就嚟一個比較咩地方2021年1月26號嚟到呢個最近好熱門嘅遊人嘅地方。今日係平日星期二，多人個街市，你睇睇。唔係啊，都冇多啫。咩人唔係咩地方啊？請問呢度？哦，係喎，呢個係流水響水塘。哦，聽過下喎。流水響。個 location 喺邊度嚟㗎？請問？就喺粉嶺。咦？我哋二人限聚令，而家我同你嚟。係啊，係嗱，而家我摸口罩，證明我哋二人限聚令。頭先影到嗰啲就路人嚟嘅啫。冇錯。咦？點解有個同事嚟咗喎？哦，咁巧啊！喂，呢旅遊點？咁係。咁佢要嚟都冇辦法。冇辦法㗎啦，我哋兩個嚟。我哋唔識佢嘅。唔識。咁啊識佢，但係撞到嘅啫。咁唔關事啊，繼續我哋行程嚇。咁我哋你要影對面喎。OK。好。哇，好似好咗啲喎，冇乜風浪。係啊，而家少咗啲風咧，個倒影咧就好似靚咗。咁咧就有少少倒影啦。啊，呢度幾靚喎，倒影開始。OK 啊，只要個風唔大就得嘅。開始嚟啦。而且有太陽都 OK 嘅。係。似樣啲啦，似樣啲啦。食埋先，唔好行啊！咩好揀啊？嚇，好堅係咪？即係嗰個。喂，呢招果然得喎，我哋唔需要拍360。係啊，冇錯。嗱，而家幾靚啊！我用 Y 都 OK。係㗎。OK 喎，唔錯喎。好，我睇下 selfie 得唔得先？應該得。未必嘅，因為 selfie 冇 Y 啊嘛。嗱 selfie 之後，你見到3個人嘅其實。係。哇，犀利。OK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又喺呢個流水響水塘啦。咁巧咧，我哋撞到鹹魚。係啦。我哋兩個人嚟嘅啫。咁巧。嚇。咁我哋都唔會一齊行啦㗎，因為。當然而家我哋睇出去咧個倒影就唔覺㗎啦，因為有風。係。頭先冇風咧就好靚嘅倒影。啊，好掂喎，呢度幾好啊嚇。OK 啊，唔錯。非常之唔錯喎。係喎，哇！好多人喺度影相喎，原來。梗係啦，你去得嘅地方，人哋都知道係靚景㗎啦。係喎。開始啦嗱嚇，1、2、3，好。一路要跳要喐㗎嘛，你俾啲動作㗎嘛。360啊嘛，如果唔係邊度似360？佢聽到我哋講嘢㗎。係啊，聽到㗎。都唔使望住佢㗎啦。有4個咪㗎。踢佢個老餅，踢佢個老餅。好，最後1分鐘。最後1分鐘。啊，咁我哋今次就睇睇呢一邊嘅景色啦。請你望過對面咧，我哋頭先喺嗰邊行過嚟。好。OK。使唔使用英文介紹啊？點啊？使唔使用英文介紹？哦，唔好啦啩。英文流水響點講？流水響。係冇錯，流水響。啊，好得意啊你。Hello 啊。上下鏡。Hello 啦，say hello 啦。係。Hello。啊，識果然都仲識擺手。果然係。現在我們到這個地方叫什麼的名字？流水響。哦。英文怎麼叫？流水響。廣東話點講咧？流水響。泰文咧？未猜，未猜，即係唔識。冇錯啦。好，到此一遊。